對中心協會以及九龍崇德社咧一齊去共同主辦啦，同大家一齊咧以藝術創作嘅形式咧去認識咧咩係精神暴力，同埋一齊咧去制止喺生活入邊針對住女性嘅各種嘅暴力行為嘅。咁喺開始之前咧，我哋都準備咗一套舞台劇，係由我哋一眾嘅女性一齊創作嘅一套劇，叫做《Y 小姐的抉擇》。咁我哋一齊欣賞下先啦。村上春樹有本書係叫做《海邊的卡夫卡》，其中有一段嘅節錄係：當那山風暴結束時，你可能還不太理解自己是如何穿過那風暴活下來的，甚至不太清楚那風暴是否真的已經走掉了。不過只有一件事你可以確定，那就是從那山風暴走出來的你，已經不再是踏進去的你。Y 小姐結婚15年，嚟到香港就好似困在喺無聲嘅戰場。奶奶嘅冷言冷語好似鋒利嘅刀，丈夫冷淡無視好似永遠解唔開嘅鎖。女兒小晴佢以為捱得過去就會有和平，但係每一日磨蝕佢嘅心。奶奶，我冇諗過要離婚，我淨係想做翻好自己本分啫。離婚，過去15年當然諗過無數次嘅離婚，但係父母一直教佢做得人哋老婆嫁雞隨雞，同埋淨係俾一個完整嘅屋企。本分，屋企嘢你做好未啊？未啊！你走落去做茶餐廳啊？我去做茶餐廳做咩啊？咪群埋啲廚房佬咯！搞咩啊？你就清楚啦嚇！烏煙瘴氣呢啲叫本分啊！哦，唉，你自己諗下。冇我哋你搞唔掂㗎啦！奶奶嘅每一句説話就好似毒針刺進 Y 小姐心裏面。佢以為離開奶奶屋企，生活會有轉機，但係阿強佢嘅丈夫推向心崩潰嘅邊緣。Y小姐，又喺度扮可憐啊！間屋亂成咁，你都唔執下嘅？成日話翻工忙到老婆你都唔識做啦！阿強，你又飲醉酒啦？你唔好細聲啲啊！小晴，分緊閘啊！仲有啊，你唔好喺屋企食煙啦！你成日喺屋企食煙啲二手煙，小晴仲咁細個，佢會病㗎。咩二手煙啫，病咩啫？你以為你係醫生咩？你呢個女人冇我帶你嚟香港，你有今日咩？仲敢喺度教訓我？我唔係教訓你啊，我唔敢教訓你啊！我咁辛苦，我都為咗頭家。你咧成日唔翻工，又瞓到黃朝白晏，半夜翻嚟又喺度大吵大鬧，飲醉酒又周圍喺屋企大小二便。你知唔知個女啊，小晴佢有幾驚啊？我翻工翻到半死啦，我都係為大家有一個好嘅
未咩來啫？你講咩未來啫？如果唔係我啊，你同小晴飯都食唔到啊！你唔滿意啊？想離婚？你試下走啦，試下帶我女走啦。夠啦！我忍咗你15年啦，係15年啦！你而家話我冇資格，咁你又有咩資格啊？你成日就唔返工，除咗喺屋企食煙飲酒鬧人，你為你頭家做過啲乜嘢啊？你咁同我咁講嘢，你死開啊！嚇，呢個頭家係我㗎，交出去！爸爸夠啦！你點可以咁樣對媽咪㗎？你啊，成日飲醉酒翻嚟，周圍屙尿，我唔想再買你啲二手煙啦。仲有，你成日都鬧人，媽咪啊，我唔想喺度生活啦，我哋走啦。你咁反我？每一次爭吵就好似刀割歪小姐心上，阿強嘅威脅，奶奶嘅諷刺，父母嘅傳統觀念，讓佢覺得無路可走。但係小晴嘅淚水，點燃咗佢心底最後嘅勇氣。小晴，媽媽對你唔住啊！我要你喺呢個屋企受咁多苦。媽咪，你冇對我唔住啊！都怪我冇做唔該帶你走。唔係，係媽媽無能，媽媽對你唔住。不過我而家應承你，媽媽再俾一個新嘅人生你。媽媽，我信你啊！我哋一齊走。好，我哋去揾幫手，可以去揾律師，去揾社工。我哋離開呢個地方，我哋重新過我哋自己嘅新生活。威小姐終於明白，離開唔係輸，係救贖。雖然唔知前路係點，大概唔會比而家嘅差。多謝 Y 小姐的抉擇咧，一眾嘅演員啊，今次咧都係大家咧特登咧喺呢段時間入邊好快啲去排戲咧，創作成個劇目嘅。咁咧接落嚟咧，其實都想講今日嘅 opening 咧，揀喺呢一日咧都係好有意思嘅，因為咧喺藉住11月25號，其實就係制止暴力侵害婦女行為嘅國際日，以及咧國際純則社對暴力侵害婦女說不16天行動嘅呢個之前咧。都想同大家一齊了解下，究竟點樣先為之精神暴力嘅？咁咧，其實精神暴力咧，只要係講緊喺親密伴侶啦、家庭成員之間啦，對於一個16歲嘅人進行任何有操縱、威脅、暴力或者虐待嘅行為咧，其實已經係精神暴力嘅。而且咧都可以分做7大嘅類型嘅，譬如話言語上嘅貶低、侮辱啦，情緒嘅操縱啦，社交嘅孤立啦，威脅、恐嚇、冷暴力、經濟嘅操縱以及情感嘅勒索，都係精神暴力嚟嘅。咁咧，其實喺香港嘅女性又面對住一個點樣嘅情況咧？咁根據香港婦女中心協會有一個服務，免費律師面見諮詢服務咧，睇到喺2023年4月開始，去到2024年嘅11月咧，見到個數字啦，就係喺香港曾經遭受過精神暴力嘅女性咧，其實係有48%嘅。即係話咧，其實接近咧有一半嘅女性咧都係遭受過精神暴力，而呢個數字咧其實比起係遭受過家庭暴力或者係性虐待或者身體虐待嘅女性咧，個數字係更加高。即係話其實咧佢比我哋想象中咧喺生活入邊咧更加普遍、更加嚴峻嘅。而對於我哋可能每個人喺生活中咧都可能會經歷過，影響都可以好深遠。但喺香港嚟講，始終咧法律上係未刑事化嘅。
咁所以今日咧，一班嚟自唔同嘅背景，但同樣都關心精神暴力呢個議題嘅香港女性嘅創作者啦，喺我哋3位導師嘅引領底下咧，就住視覺藝術啦、聲音嘅展現啦、人像嘅攝影啦，同埋劇場嘅唔同嘅藝術媒介咧，去呈現精神暴力呢個議題嘅。咁而家我哋就先有請2間主辦機構咧，同大家分享多啲。而家先有請九龍崇德社張馮怡萱嘅建築師教授，亦都係國際崇德社第17區倡議委員會副主席 Ada 上嚟同我哋分享一下。多謝 Ada。多謝Cici，各位嘉賓、各位講者、各位先生們、女士們，大家好。我係 Ada，係國際崇德社第17區倡議嘅副主席，亦都係香港九龍崇德社上一任嘅會長。咁今日好開心見到大家頭先睇到係好感人嘅一個開場嘅一個演出。我哋其實喺崇德社，我哋睇呢個人史咧係好緊要嘅。我哋九龍崇德社都係國際崇德社其中一部分，其中一個成員嚟嘅。我哋其實個目的咧就係致力為婦女同埋女孩子咧建立一個更美好嘅世界。呢個世界咧唔應該有暴力係侵害女性嘅。咁我哋呢個國際崇德社咧，自從2012年開始咧，就發起咗一個係對暴力侵害婦女說不嘅一個全球嘅活動嚟嘅。就超過62個國家同地區咧，都係每一年都係參加呢個活動。我哋其中之一。呢16天有咩特別咧？就係由11月25號開始，至到12月10號完結嘅。而開始嗰日咧，11月25號咧，就係聯合國制止暴力侵害婦女行為國際日，亦都係我哋崇德社係對暴力侵害婦女說不嘅一個日子嚟嘅。咁跟住咧，12月10號咧，就係聯合國紀念國際人權日嘅日子。咁所以喺呢段時間咧，我哋係會搞好多活動，特別係倡議活動啦、服務活動啦，都係朝住係向暴力說不呢一個活動嘅。咁今年我哋好高興就揾咗係我哋聯同埋咧係香港婦女中心協會係一齊去舉辦呢個16天嘅行動嘅前夕咧，就開始今次呢一個活動啦。就係由一啲藝術創作去帶出係精神暴力呢個課題。我哋以前都一向同香港婦女會咧都好多活動嘅，包括做一啲以前做過一啲survey 啦，做一啲調查都有。咁但係今次呢一個精神暴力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嚟嘅，我以前未談過呢個課題。咁我哋希望今日做啲咩事咧？就係希望市民可以認識咩叫做精神暴力，同埋向精神暴力說不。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期望嘅可以做得嘅工作。咁但係細節係點咧？咁我就問下Cici。跟住除咗今次搞呢個活動，有個展覽，有個話劇，咁跟住做咩事咧？咁我就賣個關子，等Cici有人講啦。今日是一個起步點，我哋嘅路程仲係非常遙遠，但係我哋希望咧，我哋可以活喺一個世界咧，就係女性咧係唔會受到暴力，包括埋精神暴力嘅侵害嘅。咁我就希望大家好好欣賞我哋今次呢個合辦嘅活動啦，同埋希望大家一齊支持佢哋嘅工作，就係令到婦女可以一齊向暴力說不嘅。多謝大家。咁而家就有請香港婦女中心協會總幹事廖佩珊女士示事嘅。唔該晒，好多謝大家今日抽空出席，即係今日嘅活動。咁我諗我哋香港婦女中心協會今年成立咗44。咁其實我哋起家咧都係即係源於我哋見到係即係喺社會上邊對女性嘅暴力，咁嚟到開始一啲嘅即係所謂行動啦咁。第一個行動其實就係我哋嘅舞會，佢係有一個叫 War on Rape，即係針對女性嘅一啲嘅性暴力，
開始喺40幾年前，咁跟住喺我哋就成立咗香港嘅第一條俾婦女嘅求助熱線電話，到而家都係一路營運緊，我哋有90幾個義工啦，係咪？係啊，就星期1至5都即係分唔同嘅間嚟到去聽電話。咁隨住呢一個熱線咧，當然一開始嘅時候，亦都真係有好多女性打電話嚟，無論係家庭暴力啦，喺屋企面對暴力啦，即係一啲嘅性暴力啦等等嚟到求助嘅。咁所以跟住之後，我哋就由婦女中心就真係打開門口嚟到去即係通過唔同嘅服務嚟到去服務女性。咁所以即係我諗對於暴力對婦女嘅暴力、家庭暴力一路都係婦女中心嘅關注點。頭先司儀有提過，呢個展板亦都有。我哋有一個免費律師意見諮詢服務，亦都運行咗30幾年。一陣間嘅一位講者梁律師都係我哋其中一位，我哋50幾人嘅即係義務律師團隊裏邊嘅其中一位，又係每個禮拜係為女性去提供一啲免費嘅家事法嘅諮詢。咁其中亦都有婦女係因為面對家庭暴力，佢睇下法律上邊有啲乜嘢係可以保護到佢嘅，咁亦都會由呢一度做諮詢。當然，除咗律師之外，亦都有一班義工、一班同伴嚟到去即係幫手喺情緒方面去支持。所以喺呢個服務裏邊有法律支持同情緒支持。喺呢度見到咧，我哋講緊嘅暴力其實原來精神暴力係我哋喺即係見到即係婦女佢面對一啲即係家事法嘅困擾裏面咧係好常見，比起一啲肢體嘅暴力或者係性暴力係咁多。我哋一路都可能去諗咩為之暴力嘅行為，可能真係要打啦，有一啲嘅傷害啦。但係其實精神上面包括一啲操控嘅行為，頭先我哋見到好多言語上面嘅冷暴力，司儀亦都講咗有7種嘅精神暴力，呢一啲係更加我哋唔留意，我哋唔認為係暴力。所以好似今次嘅主題，我哋要去看見嗰啲嘅看不見，我哋要讓呢一啲好隱蔽、好隱藏，但係好普遍嘅一啲嘅暴力嘅行為、操控嘅行為浮上面，讓大家都知道呢一啲都係對於女性嘅暴力嘅行為，我哋要 say no to it， 我哋要說不。咁除咗即係今日我哋通過一個藝術嘅方法去將呢一個嘅議題係用一啲軟性啲嘅手法啦，嚟到去做教育之外咧，咁頭先 Ada 話我賣關子啊，其實我哋嘅工作唔會係今日完咗，即係或者即係呢幾日嘅展覽完咗就會去停。其實我哋都好想即係社會上邊都關心呢一個嘅議題，甚至乎咧我哋都好想再做多啲嘅聲音。咁所以喺今次即係呢個展覽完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密鑼緊鼓去籌備係一個嘅survey，我哋想去睇下即係大眾對於精神暴力嘅認識係點樣樣。我哋好希望利用又係另一個即係社會上面好關心女性嘅一個日子，出年嘅即係國際婦女節嚟到去發布個結果。咁希望可以再引起到大家嘅一啲嘅關注。咁喺我哋一路做嘅工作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咧，我哋即係一啲佢面對精神暴力嘅女性，佢要去求助，可以嚟揾社工。呢個係當然佢要去行出呢一步，亦都對佢嚟講其實都有好多嘅障礙，好多嘅困難，唔容易。跟住再落去嘅就係、如果要 go for justice， 即係希望一啲錯誤嘅行為可以俾我哋法律上嘅框架，可以去睇得到、話得到俾佢知，呢一啲係一啲嘅錯誤嘅行為，係你做咗，你係要即係有後果嘅，所以你唔好做。咁呢一啲咧，我哋見到係更加難。咁我會陣間梁律師佢會去講翻。但係我哋又見到呢一啲嘅暴力嘅行為、精神暴力行為又係冇得搞，係咪冇得搞嘅咧？咁我哋又見到喺其他國家都有啲例子咧，係可以將一啲操控行為將佢刑事化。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即係今日係一個開始，我哋去即係希望讓社會去睇到精神暴力係啲乜嘢嘅，希望一步一步去推。當然我哋最希望可以做到嘅就係一啲嘅教育嘅，就係一啲法律上面嘅改革，直情將呢件事係將佢刑事化，咁就好清楚係一個犯法嘅價目表啊，係咪啊？咁即係你做咗邊啲嘅行為，其實就會為你帶嚟邊一啲嘅刑罰，所以你就最好唔好做嚇。呢
呢啲嘅精神虐待、精神暴力都唔好做。咁呢個係我哋好希望最後可以達到嘅。咁當然藉此就係希望最後讓暴力消失，唔會再出現。咁我哋今日係一個開始，我哋好多謝大家嘅出現，好希望嚟緊嘅路上邊都會係繼續有大家同我哋一齊去行呢一條路，一齊去社會上邊做一啲嘅推動。多謝。唔該曬，謝謝嚟到，而家都有同 Ada 咧一齊上前嘅，因為今日咧都係邀請埋我哋幾位嘉賓啦，以法律啦、藝術啦、精神健康唔同嘅範疇咧去分享多啲精神暴力。咁咧可以有請臨床心理學家張晶瑩博士 Crystal， 以及咧我哋何敦律師行婚姻及家事法部門嘅合夥人梁慧源律師 Anita 喺上嚟嘅。順帶咧，頭先親手編織嘅手提電腦袋啦，為大家去答謝兩位特登今日咧嚟到我哋嘅 sharing 啦，亦都請攝影師可以為我哋四位咧一齊去影張相留念㗎。唔該晒 Crystal 同埋 Anita。唔該晒 Ada 同事，咁而家報咗歌啦。咁而家咧亦都有請咧，我哋又一齊聽下，從咧法律啦、藝術啊、精神健康唔同嘅角度咧，了解多啲精神暴力嘅。咁我哋亦都會一齊坐低去有個 chat sharing 啦。咁可以有請頭先Crystal 啦、Anita 啦，同埋 Edith 咧同 Master 啦，我哋一齊過嚟傾下偈。講翻喺香港嗰個狀況啦，其實就都普遍嘅精神暴力。咁其實即係有時可能會落咗，即係大家個關係唔好嗰陣時，可能會嗌下交啊，各樣嗰啲都會發生嗰個即係暴力嘅狀況。不過嚟講喺香港咧，就即係好似頭先阿時都有提過啦，即係其實我哋法例上面咧，主要可以有機會處理到嗰個精神暴力咧，其實就香港有嗰個家庭同同居關係嗰個暴力嘅條例可以去幫到手。不過咧，就我哋自己大部分見到嘅個案咧，其實都係會有一啲牽涉喺身體上嘅傷害嘅暴力，先至會比較容易可以去執行到嘅。咁跟住就喺嗰個條例之下咧，其實就唔一定要係結咗婚嘅婦女先至有機會可以攞到嗰個幫助。其實只要係有一個情侶嘅關係，因為個親密關係一齊生活咧，如果佢面對一啲暴力上嘅對待咧，即係嗰個人身傷害或者精神方面咧，其實都係會可以喺個條例上面都可以作出一啲相關嘅申請。咁亦都如果個法庭信納個申請人咧係有一啲接受到個傷害咧，咁法庭都有機會可以頒布一個禁制令咧，係去即係禁止嗰個騷擾人嗰一方咧，就係繼續去做一啲騷擾嘅事件啦。咁同埋頭先可能個即係drama 裏邊都有牽涉過，有時婦女都擔心，其實會唔會我冇經濟嗰啲支持可以點樣做咧？其實相應嘅申請之下咧，都有機會係可以咧，法庭頒布命令俾你
留喺嗰個原本生活嘅單位暫時居住，而要求騷擾嗰一方係離開嗰個單位嘅。咁變咗即都會對婦女有啲保障。不過就喺一方面咧，其實條例裏邊咧就冇定明何謂騷擾嘅。咁法庭有一個標誌性嘅案例07年出咧，其實就喺入邊咧，法庭都有嘗試睇翻一啲過往普通法之下嘅案例咧，係點樣去界定翻騷擾。咁就嗰個案例上面咧，其實係有講過咧，騷擾方面咧，唔一定要係人身傷害方面嘅，只要佢有個意圖咧，係即係心理上啊、精神上嘅騷擾咧，係有機會都可以去即係構成一個騷擾，而去引申一啲保障出嚟。不過就我哋自己喺個法律嘅研究上面睇翻咧，其實相對嚟講咧，法庭真係可以單靠淨係一個精神方面嘅傷害咧，而去造成一個頒布禁制令啊，或者各樣嘅個案咧，其實咁多年嚟又真係都唔係可以單從一個即係精神上面嘅方向係可以申請到一個禁制令咯。對上一次有咁嘅個案已經係1994年嘅時候嘅。所以而家如果單靠現行嘅法律條文咧，嗰個保障咧對大家嚟講其實係好薄弱㗎，即係都係好唔完整啦，同埋嗰個定義都仲係好模糊喎。咁所以都仲有係即係好需要我哋繼續去審視，其實可唔可以有機會真係香港可以參考到其他唔同國家嘅一啲案例去做到刑事化啦。咁啊，唔該晒 Anita， 亦都想了解下 Crystal 啦。咁咧，因為知道咧，作為臨床心理學家咧，我諗即係精神暴力咧，唔同嘅類型啦，對人嗰個傷害一定係好大、好深遠嘅。咁即係想聽下，其實嗰個精神暴力對於我哋嘅影響係點樣咧？我哋又應該即係如果譬如身邊人又可以點樣一齊去面對呢件事咧？好，唔該晒。其實咧，精神即係我哋話精神暴力咧，係你哋個題目真係好好喎，係看不見的傷痕，但係相當深嘅傷痕。咁咧其實有陣時我哋嘅個案咧都係即係你話好容易見到你受咗傷，你損咗啊，你骨折啊，咁我哋會即係其他人會有好多嘅支援啊，或者一啲安慰。但係咧其實咧情緒上面嘅傷痕咧係完全睇唔到，甚至乎連當事人咧自己都覺得我係咪無病呻吟咧？我係咪自己諗多咗咧？所以連自己都懷疑自己我係唔係有嘢咧？咁跟住其實佢哋就會話其實我唔應該咁諗，我唔應該覺得自己係受到傷害。咁所以其實咧嗰個傷害就係即係固然啦，譬如會引起焦慮啊、不安啊、抑鬱啊。如果我哋講緊係好臨床嘅，甚至乎係有一啲創傷後壓力症候群啊，呢啲都係會出現嘅。但係我哋覺得，如果佢哋見到呢一啲症狀而嚟求助咧，已經係好好同埋好難得，因為佢哋覺得係啊，我係需要幫助。但係我哋更加會見到就係佢哋會因為其他嘅唔開心而嚟揾我哋幫手啦，揾我哋傾啦。但係佢哋唔會覺得我哋聽完就唔係喎，你嘅唔開心同埋你嘅痛苦都好似同你同即係丈夫或者你男朋友嘅相處好似好有關係。佢哋都會覺得佢哋覺得係，但係咧佢又會覺得但係可能都係我本身有啲問題㗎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連當事人咧佢哋都釐清唔到究竟嗰個傷害喺邊度嚟。咁所以更加即係我好明白即係律師所講嘅就係點解連佢哋自己都會覺得究竟係咪成立嘅咧？我覺得呢一個咁樣嘅指控。咁所以咧好啦，咁去到呢個位嘅時候，佢哋就開始好掙扎啦。其實都係冇乜希望㗎啦，我都係離開唔到呢個環境㗎啦，因為其實我都唔知道個問題係乜嘢。咁所以咧，其實咧個傷害固然係去到一個病嘅程度就去要處理啦。但係喺前期個傷害已經開始醖釀嘅時候，就係佢哋開始覺得我係有啲嘢，但係我又唔知道點樣去揾幫手，同埋我究竟係咪有嘢咧？咁源於呢個矛盾，其實由咁樣開始咧，我哋已經覺得個困擾已經開始出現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有陣時我哋做嘅工作咧，就係咧，我哋係要讓佢去消化你而家嗰種嘅情緒問題嘅根源喺邊度，有幾多係源於家庭，又或者其實佢哋當然啦，你個性格啊、個性啊，都會同呢個即係婚姻關係或者即係情侶關係會有互動嘅時候，當然你都會有一啲我成長過程會帶嚟嘅一啲傷害等等咧。其實我哋係要咁樣開始去介入啦，開始去傾。所以其實咧嗰個治療過程係好漫長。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話點解要及早去揾到出嚟咧？即係其中一個大會交俾我要即係講下嘅就係
因為你要及早話俾佢知嗱，我哋要開始有個意識。呢啲咧係開始醖釀緊呢一啲傷害啦，甚至乎咧你開始有呢一啲嘅即係情緒問題嘅時候咧，你同對方嘅溝通咧已經開始有啲嘢㗎啦。譬如你開始覺得自己不能夠成日都表明立場啦，我哋成日話你個人其實好似即係唔係成日都可以表明你嗰樣嘢嘅中意定唔中意喎，變咗咧好多時候咧都係被逼去做一啲你唔想做嘅嘢啦。又或者咧，對方咧原來係不知不覺咧會透過你一啲即係性格咧而操控你啦。譬如佢會讓你覺得難受，讓你覺得內疚，等你咧就唔好就範啦咁樣，或者你要滿足佢嘅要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咧，盡早開始話俾佢知，嗱呢一啲位咧都係可以即係改善嘅，可以你個溝通可以即係好啲嘅。即係我哋要早啲話俾佢聽咧，嗱呢啲已經可以做啦。咁呢啲就係我哋要及早識別啦。咁所以咧，其實我有陣時就未必係去到一個抑鬱症、焦慮症或者去到 PTSD 先介入，我反而係喺個婚姻開始覺得我覺得喺個婚姻關係帶俾我好多唔開心同埋創傷嗰啲時候咧，已經可以開始。咁其實即係未去到創傷，或者我哋都唔希望去到一個即係丈夫要被即係定罪入獄嗰個位先至介入啦。其實希望真係有陣時我哋話婚姻輔導都係希望喺呢個位度，希望可以改善到個婚姻關係。咁但係講到就係好啦，真係去到一個不能挽救嘅階段啦，就係呢個輔導真係已經受到深深嘅傷害。咁而我哋都真係好想幫呢個婦女離開呢個環境，或者甚至乎即係今日我哋嘅倡議嘅就係即係將呢件事刑事化嘅時候，咁我哋可以點做咧？其實咧，我最近咧都即係因為呢一個嘅 event 咧，我都睇咗篇文。其實咧，即係我見到世界上面開始有啲量表出嚟啦，即係話咧將呢一啲嘅我哋講得好似好虛無縹緲。喂，你話你唔開心啫，咁你個唔開心係咪同你嘅婚姻關係有幾多關係啊？有幾直接啊？我覺得咧，即係其實喺我哋嘅即係法律框架裏邊咧，佢哋都好需要證據啦、舉證啦。咁有啲乜嘢係呢啲嘅 data 咧？其實我覺得而家世界上面，譬如我而家最新睇到呢一啲文章呢啲研究咧，都係即係世衛佢哋嘅一啲研究啦，就係咧開始將呢一啲症狀去量化啦。即係佢哋譬如男性或者丈夫或者即係男朋友，佢點樣控制你？控制到咩程度為之係一個即係精神暴力咧？咁我哋就見到開始佢哋開始發展嘅一啲嘅量表啦，或者話你都可以同即係咁樣先講下。即係其實開始佢哋有，但係咧我睇到都係一啲好初步嘅研究。但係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好嘅起步，就係我哋開始有啲嘅量表可以用啦。而呢啲量表咧就係開始慢慢成熟化啦，因為咧佢就話呢啲量表都唔係就係話我哋計數咁簡單，我哋佢有10分就係、是，定係有20分就唔係即係咁樣，而係咧佢哋會透過咧去攞到一啲婦女佢嘅一啲我哋叫做 qualitative data， 即係話咧佢嘅故事、佢嘅經歷如何影響佢嘅情緒健康。呢一啲咁樣，我哋話係一啲叫做quantitative 啲嘅 data 咧，將佢慢慢變成一啲有效度科學嘅量表，而係可以慢慢去到咧學術上面同埋世界上面咧都覺得係歡迎呢啲都係一啲好嘅量表去做診斷嘅。咁其實咧精神科嘅醫生佢哋點解可以成日都做到一啲即係佢哋講嘅嘢或者佢哋做嘅一啲 assessment 可以被接受成為一啲科學嘅證據咧，因為全部都係經過一啲好精密嘅，即係我哋叫做一啲研究啦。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咪就係慢慢開始去發展成為我哋都將呢件事成為一個喺精神即係或者精神健康裏邊值得去研究嘅課題。咁啊慢慢佢哋我哋去揾到一啲嘅量表啦，或者一啲嘅 measurement 咧，咁亦都係協助緊即係律師去幫手去我哋點樣去量化呢件事。而咧呢件事去到尾咧，就係我哋唔會覺得即係同一啲我哋覺得普通嘅唔開心去混淆嘅，我哋係甚至乎能夠精準咁去揾到呢啲婦女所面對嘅問題。咁我覺得呢個可以係心理學家或者即係嘅一啲嘅貢獻，就係我哋可以慢慢知道點樣將我哋日常嘅唔開心一啲即係一啲好 qualitative 嘅嘢變成一啲咧。科學上面原來係，我哋呢一啲係一啲症狀，我哋真係需要去面對嘅一啲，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慢慢係個方向咯。
唔該晒 Crystal 啊，因為都令我諗起就係其實即係我哋所講精神暴力咧，喺正正就係講緊其實就係隱藏咗喺好多嘅親密關係啊，或者屋企人啊，閂埋房門啊，呢啲好隱藏、好細緻嘅傷害。尤其是而家女性其實正正就係喺呢啲好隱藏嘅關係入邊咧，都仲係面對緊好多性別唔平等嘅問題啦。咁所以我哋都好難咧可以講到出嚟。佢好準確咁樣講緊啊，其實我面對緊呢啲嘢喎，而社會亦都因為真係未可以好承認到呢件事，佢係一個暴力嚟嘅，精神暴力係一種暴力，咁變咗其實我哋都仲好令到我哋好難去察覺到，其實我都受咗一啲嘅困擾嘅傷害。所以早啲去揾大家一齊去傾，願意行出嚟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進步啦，已經。咁咧，所以咧，我哋即係一班姊妹啦，我哋唔同嘅女性嘅 artist 咧，其實咧都喺呢一次咧，就係都知道就係都好想咧，將自己生活入邊遇到嘅好多同精神暴力有關嘅性別故事啦，用唔同藝術嘅形式咧去呈現出嚟嘅，同大家一齊去了解多啲。咁所以 Edith 咧，亦都係就我哋今次嘅 artist 同埋 curator 啦，佢去一齊去帶領住我哋幾位嘅姊妹嘅創作者咧，去有一個藝術創作嘅歷程嘅。咁又可以分享下，同埋又可以講下，其實今日大家嚟到，可能一陣間又可以睇下成個成果企劃啦，可以用一個點樣嘅視野或者態度去欣賞呢啲作品咧。咁啊，等 Edith 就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啦。咁首先我哋好多謝都要俾掌聲嗰幾位嘅創作者，係啦，因為後邊其實佢哋先係個靚作品嘅，係啦。咁因為我哋好多時咧其實去到一啲即係我哋睇藝術品啦，咁可能我哋會去到一啲美術館啊，係啦，或者啲畫廊啊嗰度去睇啦。咁我哋好多時會覺得啊，我哋會用一個眼光就係嗰啲藝術品靚定唔靚咧？好多時我哋都係會咁樣去睇，或者佢嘅技巧係去到邊一度咧咁樣。咁嗱，我哋今日嗰個嘅成果嘅企劃咧，或者成個過程咧，我覺得最重要嗰啲咧，反而唔係嗰個嘅藝術品，其實係背後嗰個創作者嚇。咁所以我諗陣間我哋去睇或者去觀賞佢哋嘅作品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帶住多少少好奇心啦嚇，或者睇翻就係，咦，除咗佢哋嗰個嘅創作嗰個嘅藝術品，其實係即係嗰個展示嚟講。呢度嚟講係點樣之外，係要睇翻就係，咦，佢背後個故事啦，嚇，佢背後其實創作嘅人，佢哋當其時個心路歷程係咩嚟嘅咧？嚇，佢哋帶住咩嘅感受啊？嚇，我諗我哋多少少去用我哋嘅心去，即係叫做感受下 feel 一 feel 嚇。雖然我哋咧裡面嘅作品咧，我哋都有寫到一啲 caption 去形容，咁我都建議大家咧唔好睇啲 caption 住，睇咗佢哋嘅作品，你哋自己用你哋嘅心去 feel 一 feel 下佢哋點樣嘅先，咁然後我哋再去先至再睇翻 caption，哦，原來咧佢哋想表達嘅係啲乜嘢嘢咁樣。咁同埋我覺得都真係好欣賞幾位創作嘅婦女，因為好當中咧，真係好坦白講，我哋創作藝術嘅時候，都有時一定會去叫做觸發到我哋自己一啲情緒啊，尤其是佢哋真係係經歷過精神暴力嘅時候啦嚇，咁係相當唔容易嚇，咁佢哋就即係自己係成個過程，佢哋都會去自己再去process 佢哋件事啦，即係佢未必係需要喺個小組嗰度去講得好 details 俾我哋聽，佢其實發生咗啲咩事。不過佢嘅作品已經顯示咗出嚟。咁亦都到最尾，我記得佢哋都有一啲嘅回應，就話啊，其實到最尾咧，佢哋其實都係一個好寶貴嘅過程，讓到佢哋再去重整翻呢件事。對於佢哋嚟講，其實今時今刻睇翻係乜嘢嘢嚟嘅咧？咁同埋我哋成件即係除咗小組之外，或者我哋嗰個企劃活動之外咧，咁喺當中裏面，我哋可以其實睇翻就係我哋唔係話要去展示一樣嘢，就係啊佢哋好慘，我哋要同情佢哋，然後佢哋好正面咁樣行翻出嚟。我哋唔係呢個嘅角度咯。其實我哋就去睇翻就係我哋去中立少少去睇翻，其實佢哋嗰個嘅情況係啲咩嘢？咁而不約而同咧，我哋冇話好刻意話要佢哋好正面啊，點樣走翻出嚟。但係佢哋嘅作品或者成個過程，佢哋好自然。我哋會睇到原來佢哋好有一個抗逆力喺度嚇。即係如果好似頭先嘅劇場咁，係啦，佢哋就真係走翻出嚟嚇，而係即係呢個真係好佩服佢哋咯，係啊。嗰個 Edith 啊，所以一陣大家又可以一邊即係聽住頭先 Edith 嘅提醒啦，我哋抱住一個好奇心啦，同埋又去感受多啲其實背後
創作者嘅意念啦，佢用咗一個點樣嘅故事去講呢一個精神暴力嘅議題啦。咁一陣間大家欣賞下，而咧之後咧我哋又聽下，因為都係藝術嘅唔同形式啦。除咗咧我哋有油畫啦同埋立體作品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有咧 master 咧，你既係一個演員啦，一個編劇啦，頭先創作咗 Y 小姐的決策啊，同我哋一班嘅演員，咁嗰個歷程係點樣嘅咧？我都係婦女中心嘅同工嚟嘅，係啦，咁咧都首先要講翻聲多謝我哋其實仲有平衡線之後藝術品之後咧，其實我哋仲有2位合作嘅藝術家嘅，咁包括咗喺後面坐喺度 Jo Chan 啦，係我哋攝影師啦，咁同埋另一位咧就係而家喺台灣進修緊嘅戲劇導師小草 Gaddis， 咁佢應該都會喺直播度睇住我哋同埋啱啱嘅演出就係我哋戲劇導師啦咁樣，咁同埋多謝 Santa 同埋婦女中心，讓我哋可以用戲劇呢一樣嘢咧，我哋去探索精神暴力呢個議題啦。咁喺當中咧，其實我哋去招募嘅時候都唔係完全部都係過來人，我哋係對於呢個議題有興趣，咁就成為咗我哋嘅組員啦。咁我哋去一齊探索啦，咁樣，咁我哋就做咗 Y 小姐的抉擇呢個劇本出嚟啦。咁其實都要多謝我哋本身嘅服務咧，免費嘅師諮詢服務同埋嗰個個案咧，其實係來自於我哋嘅婦女求助熱線嘅，係真實個案嚟嘅，大部分係完全真實。喺當中入邊啱啱所見到嘅，即係可能先生有啲惡劣嘅行為啊，或者佢哋當中嘅爭執，或者奶奶嘅冷言冷語咧，其實全部都係真實。所以我哋都真係借助大家嘅掌聲，真係鼓勵係 Y 小姐願意去分享呢個故事出嚟。呢個都真係佢揾我哋求助唔容易。揾我哋去一齊做輔導，經歷一個旅程唔容易，以至到佢能夠願意可以分享到故事俾我哋，成為另一個轉化啦。咁我哋係用咗另一個形式去呈現，都係佢一個好艱難嘅決定。我哋都有邀請佢過嚟啦，或者係要同佢講呢件事，係啦。咁由喺我哋。所以好感謝，亦都係好感謝一班嘅組員咧，由我哋都真係佢哋過嚟，有啲咧就可能俾我掹咗過嚟去參加小組嘅，係啦，有啲就真係唔知咩嚟㗎咁樣，好似好有興趣啊咁樣，咁就過咗嚟參加小組啦。咁我哋由一齊探索個議題開始，跟住去一齊分析我哋唔同嘅個案，以至到我哋一齊去砌一啲劇本、一啲對白出嚟咧。其實係一步一步走過去融入角色咧。其實我哋經歷咗2個月嘅啫，係啊，都真係因為我哋啲時間又好睇啦，佢哋就即刻喺度排練，而佢哋都係一啲我哋本身嘅姊妹嚟，佢哋完全冇演戲嘅經驗。係啦，咁所以都真係超勁啦！去到 Y 小姐嗰個案咧，真實嘅時候，其實亦都係希望帶喺今日演出，同埋我哋喺入邊展覽。其實我哋錄咗劇 set K 有聲演嘅部分，即係今日錯過咗我哋今次嘅試演之後咧，唔知有冇機會我哋可以再次演出，但係我哋有錄音可以再次俾大家聽嘅。咁而另外一樣嘢咧，係希望Y 小姐嘅抉擇有一個少少嘅反思俾大家。其實呢啲個案咧，其實好普遍。我哋去同姊妹去分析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會諗，其實自己有冇做過咧，或者我朋友有冇做過咧？佢哋講得最多就係我原來我有個朋友啊，原來佢經歷緊啊，原來佢個朋友嘅男朋友咧，就係連佢制服高啲個領口，佢都要佢改咗先可以翻工啊！呢啲其實長期受落嚟咧，其實當中咧係牽涉咗好多受壓力嘅狀況啦。咁亦都係喺 Y 小姐入邊咧，其實有好多係可以去探討，即係傳統思想啊、奶奶嘅冷言冷語啊，或者係夫妻之間嘅溝通啊，以至到佢考慮離唔離婚去離開呢個一個漩渦入邊咧，其實佢都有好多考慮。特別其實呢個場景咧，其實啱啱冇仔細去講，其實佢係即係住公屋啦，或者都真係個職業係未必係茶記嘅，但係佢都係返一啲比較男士多嘅工作啦，都係好多嘅迷思喺入邊，好多嘅性別定型喺入邊啦，以至到佢點樣去考慮去踏出嗰一步咧，好需要勇氣，或者去喺公屋入邊，佢點去考慮如果我離咗婚，咁要幾耐先可以離開到嗰個掌控咧？其實都係我哋本身接觸緊唔同嘅婦女，佢哋面對緊嘅問題咯。所以我哋係繼續一齊撐住呢班女性，我哋一齊去為咗呢個議題努力咯。多謝大家。之前咧有啲查呢條片翻查嘅，咁而家又聽下大家啦，即係會唔會都可能一諗起精神暴力，有啲嘢都想 share 下你嘅諗法或者感受咧，都可以，我哋又可以 chat 一下嘅。
咁頭先咧就係其實都係以咧我哋精神健康啦、法律啦同埋藝術嘅唔同嘅角度去傾下，亦都可能咧會令到你諗起生活上一啲可能有啲共鳴嘅 moment 啦，亦都可能有啲嘢會有啲感受咧，想慢慢自己消化一下嘅。我想問一個問題。係 Ada， 我問個好蠢嘅問題。有陣時咧，好多時我哋見到有啲好多人咧，佢哋即係可能言談之間咧，可能係自己唔經唔覺就會用咗呢啲所謂言語嘅暴力。例如嗰陣時話我生嚿叉燒我生你啦，咁呢啲就即係可能係嗰啲即係幾代傳落嚟都係咁樣講呢啲咁嘅説話，點樣可以？我就諗下，如果要 solve the problem as source，點樣可以幫成個社會都唔好用一啲有接近暴力嘅言語，不論係男或者女，佢對象係男女、小孩子或者係老人家咧，咁反而諗到呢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方向，都唔知大家專家有咩意見咧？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由自己反思做好自己開始，即係我哋有陣時例如呢一個嘅 setting 就我哋會講即係呢個精神暴力啦。咁但係咧，其實咧喺青少年個圈子裏邊咧，佢哋有一樣嘢叫做情緒勒索啦，或者佢哋有個叫做 PUA 啊。咁呢個 term 咧，其實咧就係、喂，你有 PUA 喎，你有 PUA 喎，即係其實咧而家我哋嘅青少年咧已經係佢哋咧係知道咧就係、原來你講呢啲嘢咧，你令到我難受咧，你係想操控我嘅，即係其實咧我哋嘅小朋友咧佢哋開始識㗎啦。咁其實咧所謂情緒勒索就係咧我哋係有一個動機，想咧我做啲嘢或者我講啲嘢係令到你覺得難受，咁你就會就範啦，你就會滿足我啦。咁呢個其實已經係一個我哋話叫做即係情緒勒索啦咁樣。咁其實有陣時咧情緒勒索咧都係同呢一個即係語言暴力啊，或者呢一啲咁好mean 嘅一啲對話咧係好有關係嘅。咁但係其實原來喺我哋嘅文化裏邊係成日有嘅喎。即係我成日舉咧話，如果翻屋企食飯，阿爸阿媽想你飲多碗湯咧，佢會點樣講嘅咧？喂，飲多碗啦，我煲咗好耐啊，我今朝早就落去買咗好多材料，熬咗7個鐘，唉，你又唔飲啊咁樣。嗱，其實咧你咁樣聽佢就冇嘢，我哋成日都聽嘅喎。但係咧其實諗深一層就係點解我哋會幾飽都飲埋咧？就係因為我哋唔想你阿媽難受。嗱，我又唔係話個老人家情緒勒索我哋，但係你會發現呢一種嘅溝通模式咧，其實喺我哋每一個人都會用。咁嗱，呢個係一個即係叫做一個例子啫。但係其實當佢變成極端，係我真係想用呢樣嘢咧嚟令到你就範嘅話咧，你就會變得再喺呢啲説話裏邊加入一啲好差或者好即係好唔好 mean 或者好唔體諒嘅説話啦。你咪唔好去咯，你唔去嘅話，咁你咪由得我咯。嗱，呢一啲咁樣嘅溝通方法咧，其實係咪我哋成日都聽啊？咁所以其實我哋話源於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要好有意識，就係嗱，我哋唔好理我哋即係唔好理人哋講唔講，或者自己唔好咁樣先。咁咧你會發現咧，當你唔去咁樣同人哋講嘢嘅時候咧，你身邊嘅人就會覺得，咦咁樣幾好喎！嗰個溝通係原來你唔想，你係想嚟直接講咯，我唔使要挾人哋，亦都唔使令到人難受㗎。咁你由咁樣自己開始，你會發現，首先由你自己一個緊密嘅圈子度，你已經改善咗溝通喺你嘅家庭裏邊。翻到 office，你唔使喺個 office 度，原來成日都俾老闆情緒勒索你嘅咁樣，你又由咁樣開始。咁所以我哋係社會就係由一個小個體咁樣慢慢改善嗰個大家嘅相處啦，都係以即係大家做一個kindness 啦，用善良去對待大家啦，即係由咁樣開始咯。咁當然啦，其實背後仲有複雜嘅就係、當我講呢一句説話嘅時候，原來我都係好差嘅情緒。咁所以又係關於我個人情緒嘅處理啦。咁呢個又係 mental health 嘅另外一個 issue，就係我嘅個人情緒，我有冇識得減壓咧？我有冇識得去面對我自己壓力咧？咁所以其實你會發覺就係、好多時候家庭嘅我哋覺得呢一啲嘅婚姻問題啦、精神虐待、精神暴力啦，其實背後又係個人情緒嚟嘅喎。即係如果個丈夫佢處理唔到佢自己嘅壓力，佢翻到去就將呢樣嘢發泄喺大家身上，定係話我哋都應該要抽翻佢先生出嚟去幫下佢啊？其實佢都有好多情緒問題。所以咧我哋做呢行咧，有陣時我哋嘅個案咧係兩公婆嚟㗎。所以咧有陣時我哋聽完太太嗰、個佢係真係好凄涼喎。翻轉頭聽佢老公，其實原來佢都幾凄涼嘅喎。
咁我又會覺得啊，其實即係我哋會好多嘅同理心都係擺喺個丈夫，但係其實佢都面對咗好多人生嘅痛啦。啊，原來佢個由細到大咧，佢都係俾爸爸媽媽咁樣去對待，所以佢嘅 upbringing 都係好有創傷。咁所以諗到好闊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其實男性都有佢嘅痛苦喺嗰度。咁所以我哋都會去治療佢哋咯，咁樣拉闊咗啲。我都好認同阿 Crystal 所講嘅，因為其實阿 Ada 舉咗一個好好嘅例子，其實就係頭先講起話生個叉燒好過生你，其實可能我哋自己生活個環境成日都聽到嘅，但係其實有時你留意翻咧，可能你已經習慣咗嗰個文化啊，或者個溝通方式係咁咧，其實你好不自覺有時壓力大嗰下咧，可能你都會自己都不自覺用翻同樣嘅説話去對待身邊嘅人嘅，所以我諗即係其實想整個社會大家即係舒服啲啦、開心啲啦，其實我覺得Crystal 頭先講話，即係由自己開始先，大家多啲即係 aware 翻自己個情緒啦，同埋即係有時對身邊嘅人可能試下改變個方法去溝通咧，其實都係個好好嘅一步嚟嘅。同埋有時真係自己壓力大咧，反而你有呢個 awareness 咧，你可能會可以留意多少少死啦。我今日情緒唔好，我自己對身邊個人個説話嗰陣時，我會唔會都唔小心加咗一啲精神暴力啊，或者態度唔好，造成人哋身邊有壓力咧？其實自己多啲覺醒咧係會好啲嘅。咁同埋都即係我覺得你哋今日個主題都好好啦，即係其實頭先佢哋嗰個 drama 咧，雖然短短兩句，其實我哋作為觀眾坐喺下面睇咧，個感染力都真係好強嘅。其實即係好似 Chris 頭先所講，有時即係你身體上嘅暴力，我俾人打傷咗，好明顯我真係受到暴力。但係有時可能即係都會諗翻，喂，其實我今日好似又受到啲暴力對待，精神上面，但其實係咪我自己諗多咗咧？其實會懷疑嘅，可能呢啲個案就會俾多啲即係面對緊同樣狀況嘅人都會諗下啊，原來即係社會上其實都有同類嘅個案，其實都係會真係對自己有傷害，等自己都明白多啲，可能去尋求適當嘅幫助啦。咁我覺得咧，其實係因為即係施暴嗰個啦，可以話其實佢多一啲情感嘅需要滿足，咁佢就會搲住一啲其他嘅人去攞一啲嘢，咁就以至仲有一個精神暴力。咁如果我哋每個人自己都識得去照顧翻好自己個情緒，或者我哋唔需要去搲住其他人，或者係靠一段關係咁樣攞一啲滿足感，咁可能就會好一啲。咁我自己其實就覺得，如果我用翻一個藝術嘅角度去睇啦，咁其實點解自己咁中意藝術呢一樣嘢咧？就係因為藝術係可以做我哋嘅朋友，係啦。咁你冇人陪，或者你關係嗰度唔滿足嘅時候，你咪揾藝術係去表達自己咯，或者你係去舒緩自己個情緒咯。藝術係可以幫我哋自己去其中一個渠道啦，去自己自我照顧。咁我趁呢個機會攞住個咪咧，我都有想回應翻頭先嗰個劇場，真係好感動。我其實真係睇到眼濕濕，即係覺得好犀利。所以我點解會覺得藝術係有一個好 powerful 嘅，即係嗰個力量，其實係可以感染到其他人嘅，同時間係讓到我哋自己其實都有好多反思空間嘅。唔好意思啊，回應翻少少，我哋前線服務嘅，係啊，我哋關於前線服務咧，其實咧喺我哋去工作或者係我哋開小組期間咧，其實都真係有呢啲討論啊。嗰啲婦女咧自己會自己問佢哋自己即刻自責啊，就話死啦！我對住個老公，我講咗幾句説話，佢會唔會其實我就係精神暴力佢㗎啦？咁但係呢一個反思就係我哋要做緊嘅第一步咯，係啦，起碼我哋開一個我哋戲劇探索小組啦，就我哋12個組員，起碼佢哋開始諗啊，佢哋開始諗自己有冇去講過呢啲説話。不過我哋就話唔係怪責自己，而係由我哋呢一步開始，我哋清楚我哋牽涉咗邊一種可能導致情緒暴力嘅一啲言語，我哋由今日開始慢慢地改變。係啦，以至到我哋由小組去到我哋成個服務，去到我哋希望喺我哋嘅社區一路感染唔同人咯。咁以至到我哋就可以希望我哋做倡議就係一步步去講我哋想改變嘅事情，希望減少精神暴力嘅個案，希望我哋越嚟越少求助咁樣。好啊，咁喺即係下一次大家又再聽到任何3嚿叉燒就係乜嘅時候咧，不妨又可以邀請對方啦，或者自己啦，我哋又真係再諗下，如果你真係想呢個社會係大家都想生活得好啲，有真正嘅改變咧，其實就真係咧從我哋個人嘅反思啦、察覺多啲啦，以至成個社群咧一齊諗下，我哋有啲咩係可以去行動嘅。
例如其實大家今日嚟到呢一度已經係一個社群嘅行動啦，即係呢一個星期六嘅下晝啊，特登嚟到呢個咁有啲難嚟嘅呢個地點，都會嚟咧，一定有大家嘅一啲原因，都係想嚟認識多啲，同埋一齊去行動多啲，已經係一個行動咯。邀請大家喺你自己嘅生活入邊，同你嘅圈子繼續可以去諗下，仲有啲咩去做咧，一齊去制止唔同嘅精神暴力嘅傷害。咁去到最後啦，咁我哋咧，不如咧，大家嚟到呢度，成個社群，我哋一齊影翻張大合照啦，一齊留念記錄我哋呢個好重要嘅時刻，好唔好啊？好，咁咧，不如我哋請攝影師唐生同埋姑丈，大家企喺度唔使喐就得㗎啦。我哋係啦，我哋坐埋你，係啦。等陣坐埋中間啦，你又插我哋。唔係你企埋坐中間好啊，中間唔好有窿。我哋有少少風波嘅，可能大家幫手攞一攞。演員們都可以一齊揾個靚位一齊留念。